行下呢度我哋嘅海岸線啦，或者係呢個綠道啦，有沙灘啊，非常之舒服啦吓。係咁呢度咧又唔使擔心冇嘢食喎，其實有茶點啦、粵菜啦、客家菜啦、麥當勞啦、燒烤啦，可以有部單車去踩一踩嘅情況下咧，我哋去綠道嗰度，哇，成條海岸線都好靚噶喎。係啊，佢係連接嗰個黃金海岸嗰條線嘅吓。呢間房咧其實唔算話太大嘅，但係佢做咗榻米，唔係做咗咧上下床咧。你要做衣櫃嘅話，我哋可以做翻呢邊嚟。呢邊有個好大嘅凹位，你可以完全做翻一長到頂嘅衣櫃。但係呢個你真係可以做翻張床嘅，或者你唔中意嗰時又收翻佢，哇，又可以做翻一個。你好似猛女喎，唔好將人哋拆爛佢。哇！呢個露台都真係大啊！呢個露台完全可以做間房。呢個露台真係望出去超級正，唔怪得知點解咁多人中意小徑灣。唔單止係高本質嘅樓盤之外，商業配套又提，仲有線無敵大海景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家弟。Hello， 大家好，起家們。係啦，今日同阿 Moon 咧嚟到咗成個大亞灣海邊資源最豐富，而且係成個樓盤最高端嘅，就係邊度咧？蕭徑灣華韻嘅華欣吓 ，sorry 啊，粵語又講係未幾標準。蕭徑灣係啦，係啦，華欣小徑灣呢個吓非常之高品質嘅一個屋苑啦。住翻呢度咧，人群咧其實都係相對於話咧，就係更加嘅對於高卡士啲，確實，因為之前買翻嘅單位咧最平都係百幾萬吓，單價1萬幾到2萬蚊之間吓，應該差唔多。如果小徑灣係屬於海岸線。最貴嘅屋苑，係因為高峰期時候，係啊，點為之品質高咧？因為佢第一啦，呢個學校貴族學校，一年30幾萬嘅，50幾萬，一年50幾萬嘅一個貴族學校，咩蔡貝斯啊吓，係啦，佢外籍人員先可以讀到嘅，所以我哋呢啲算啦，我哋呢啲最高嘅呢個大亞灣培文咧，已經係好高檔次啦，所以呢邊住嘅人群咧都係。level 都唔同啲㗎，係啦。咁呢度屋苑咧，其實咁都有海岸線嘅，都有唔係睇海嘅單位都係。但係咧，我哋享受咧就係本身呢度嘅商業配套，喺成個海岸線應該係商業氛圍最濃嘅一個區位嚟嘅嚇。最齊全係啦。咁我哋身後邊咧就係華潤3萬平方嘅商業街市啦。係啦。其實我覺得最舒服係下晝5點鐘到5點半到呢個8點鐘9點鐘係最舒服呢個時間段咧唔會咁熱行下呢度我哋嘅海岸線啦，或者係呢個綠道啦，有沙灘啊，非常之舒服啦咁呢度咧又唔使擔心冇嘢食喎，其實有茶點啦、粵菜啦、客家菜啦、麥當勞啦、燒烤啦。嗱，如果你想食接地氣啲嘅海鮮成條我哋嘅帆高嘅海鮮街都係嚟嘅係啦，行呢度好舒服啊！咁仲有咧，你唔會咁齋啦，住翻呢度唔係日日去海岸線冇其他去啦。咁呢度咧有戲院啦，喺我哋嘅探月戲院城嗰個位置，嗰個箭頭嚟睇到愛美酒店啦，烏桃山綠道。咁有時候我係仔可以有部單車去踩一踩嘅情況下咧，我哋去綠道嗰度，哇，成條海岸線都好靚噶喎。係啊，佢係連接嗰個黃金海岸嗰條線嘅咁仲有我哋嘅體育中心啦沙灘就係前面嗰個方位啦。仲有咩海鮮火鍋啊、點心啊呢啲啊、茶點啊。全部都齊嘅，就係我哋周邊，包括十里洋灘用到商業咧，幾乎都可以嚟到呢邊。係啦。咁呢度除咗呢個商業範圍濃厚之外咧，其實呢度嘅公交車包括佢嘅交通情況都係 OK 嘅咁如果你住翻深圳口岸附近嘅，咁我哋最近口岸就蓮塘口岸啦。冇錯。基本上落咗高速之後咧，就嚟到咗我哋呢個地方啦，小徑灣非常之近咁1個鐘多少少啦咁我哋如果選擇坐公巴士都係 OK 嘅，因為我哋身後邊有京橋巴士啦。咁京橋巴士咧就25蚊嘅飛價就可以翻到蓮塘羅湖關口呢啲咁有時候咧，如果你唔想坐巴士或者屋企人多嘅時候，幾個人翻嚟咧，最簡單 call 部車100蚊出頭就可以搞掂晒又舒服哇！其實真係我哋
兩個其實都係好喜歡小徑灣呢度吓。係啊，係啦。我之前呢度有813嗰陣時啦，我特登喺大亞灣揸部車過嚟呢邊飲噶。雖然依家執咗，但係平時我哋去海邊咧都係嚟親呢邊噶。係啦，冇錯啦。咁成個屋苑呢度咧，確實係品質係第一嘅啦吓。咁我哋今次睇翻呢套咧，介紹翻一個單位，包大家係非常之滿意嘅一線無敵海景單位啦吓。最主要價錢都平嘅。係啦，咁其實一線海景單位咧係基本上咧如果係兩房嘅單位吓，我哋今次介紹係兩房87平方嘅吓，多數係90幾萬啊、100零萬啊、100萬出頭為主噶啦。咁呢套咧90萬出頭咧就可以買到啦。咁之前咧呢個價位咧係95萬左右，屋主咧而家都係再次降咗價，都係比較誠心去出售噶吓。係啦。咁如果你中意小徑灣呢個地段情況下咧，又要求一線海景嘅呢個單位咧，嗱兩房可以滿足到大家嘅一線無敵海景，就係我哋等陣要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啦。係睇下呢個單位究竟啱唔啱我哋觀眾朋友嘅眼緣同埋心思咧？我哋而家上去睇一睇。經已給我怎會看不到？雖說演你角色實在有難度，從來虛偽以待，何不給個擁抱？想我怎去相信這一套？多痛惜我卻不便讓我知道，懷念單車給你我，唯一有過的擁抱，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好像荒野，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哪怕遙遙長路多斜。你愛我愛多些，讓我他朝走得堅壯些。你介意來愛護，又靠誰施捨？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Hello，咁而家咧同阿 Moon 咧就上到呢個實體單位啦，俾大家睇翻呢個景觀先。確實，連走廊嘅位置雖然話唔係睇海啦，但係咧都係睇到遠處嘅山景啊，完全都係冇遮擋，因為我哋超過咗前邊嘅樓啦。咁隔離嗰個咧樓盤咧就係山海自在城啦，係呢個。咁再行過去咧就係梵高啲海，咁我哋遠處仲可以睇到半海環山呢個屋苑啦，係。OK， 咁轉個彎睇下先，我哋今次睇翻呢套係87平方嘅兩房單位，呢個景觀真正叫做一線無敵海景啦。入嚟之後咧，先睇下呢個都係華潤置業嘅。係華潤嘅交標啦，呢個係當時嘅一個交標。咁呢度係做咗兩房嘅單位啦嚇。第一間房咧就係我哋門口，哇！呢個風好大。咁第一間房咧，佢係咁樣嘅，佢做咗一個上下床，然之後呢間房亦都可以望到一線海景，只不過呢個位置嚟講，佢會經過呢個走廊，都唔係走廊位置，就佢呢個建築物嘅一個位置啊。但係前面咧係完全係冇遮擋，都有翻個大窗、大明窗嘅位置。呢間房咧其實唔算話太大嘅，但係佢做咗凸米，唔係做咗咧上下床咧。你要做衣櫃嘅話，我哋可以做翻呢邊嚟。呢邊有個好大嘅凹位，你可以完全做翻一長到頂嘅衣櫃。但呢間房咧，由於佢呢個油油嘅顏色咧係比較暗少少嘅，所以到時我哋可以將個燈咧換翻光啲。我哋打開門。好斜風，你睇下，而家其實風就暫時未有，就未有。陣間呢個天氣嘅嘢，其實打開嚟比較通風啲啊。係啊，嗱對面嗰啦，講翻呢個係鞋櫃先嚇。入到嚟之後咧，都係有一排嘅鞋櫃位。咁呢個位置咧就係發展商之前嘅交付標準嚟啊。而家有風啦，好舒服啊。嗱，仲有呢個都係小米牌子嘅3段式嘅雪櫃啦。咁係啦。咁再對面呢度咧就係廁所位嚟嘅嚇，咁佢呢度小徑灣呢度嘅淋浴區咧，其實都係比較闊、比較長啲嘅，
比較闊為主啦嚇，所以我哋幾大嘅 size 入去都係 OK 冇問題嘅。右手邊係坐廁位，咁前面呢度咧就都有差唔多呢個80公分嘅一個洗手台面 total 嘅呢個牌子啦嚇。咁再轉過嚟。可以通到燃氣嘅廚房位，做咗個 L 字形嘅，係啦，3-4個人煮飯冇問題喎。呢個咧就老闆嘅牌子嘅抽油煙機係啦，係爐具呢啲啊上邊咧，其實我哋屋企如果住家型咧，多數都係上邊嘅櫃咧都係一齊做埋佢噶啦嚇。咁廚房呢度都可以雪櫃擺喺呢個位置都係冇問題嘅嚇。有個大粒位，或者你屋企有時候多人煮飯時候咧，我哋側邊呢度可以擺一個架啦，係啦嚇，擺好多啲有種中意烹飪嘅東西嚇。OK， 咁再轉個彎嚟你睇下呢個客廳咧，就差唔多有4米左右嘅闊度咯喎。右手邊咧見到一個麻雀台，中意打麻雀咩？哦，還可以，我淨係識手機嘅。哦，我哋依家先3個人，少少3缺1，等你過嚟一齊打麻雀。係啦，咁佢都係當餐廳餐台嘅位置啦。咁有時候休閒啲就打下麻雀啦嚇。咁呢個咧，到時候如果你唔需要呢個嚇，可以送俾我都冇問題嘅。你都中意打？呢度仲有一個，呢個係咩櫃嚟㗎？呢個叫做邊櫃，邊櫃係啦。我哋有時候嗰啲串物啦，係擺喺呢個位置嚇。咁成間屋咧，佢油漆咧係屬於個叫做咩顏色咧？唔係棕色灰色嘅，有少少嘅暖色，鮮色，杏色係啦，杏色。天花嗰度咧就係白色嘅嚇。咁有啲我哋見到牆身咧，有啲好似有啲係有裂痕嘅，咁可能後期咧我哋就需要修補一下啦嚇。咁嚟 sofa 變個魔術俾大家睇下。哦，原來呢個係一個 sofa 床。哎呀，拉唔到。咁樣係。哦，嚟咁樣拉出嚟，又可以變張床噶啦。冇將人哋整爛咗。唔係幾平嘅，有啲高低不平啊。咁有佢先用住先啦。但係呢個你真係可以做翻張床嘅，或者你唔中意嗰時，你又收翻佢。我哋又可以做翻一個。你好似猛女喎，冇將人哋拆爛咗。但係陣間先幫佢移啦。呢度仲有一個，呢個係茶幾位。陣間再移啦，我哋拍完視頻先。呢個係65寸嘅電視。咁你瞓喺呢度睇電視，坐喺呢度睇電視都冇問題，好舒服。望晒呢個海景，呢個 shot 舒唔舒服啊？舒服，你知你唞下先啦。我陣間我縮啦，你嚟到冇事可以嘅。佢係咁樣，但係呢張梳化床有啲爛爛地噶啦，唔得，係換咗佢啦。換咗佢啦，係。等陣再整下，確實坐喺呢個位置，我覺得呢個空調都唔使開啊。係俾大家欣賞下喺梳化位置睇出去咧，就係一線無敵嘅海景啦。哇，舒服！哇，你睇我嘅頭髮啊，靚女趁住呢個海景啊。係咁哇！呢個露台都真係大啊！呢個露台完全可以做間房。呢個露台真係望出去超級正，唔怪得知點解咁多人中意小徑灣。唔單止係高本質嘅樓盤之外，商業配套又齊全，仲有一線無敵大海景啊！呢個角度睇出去真係超級靚添。嗱，我哋而家望得到咧，就係下面嘅沙灘位置啦吓。咁其實呢個連過去咧，就去到嗰個十里岩灘嗰個嘅海邊啦，其實成條海岸線嚟嘅，咁仲可以睇到呢個係屬於維港灣、五期、維港灣半島、融創呢個位置，最經過咧就跨喺大橋對到嗰個順寮灣、雙耀灣，成片海都係我噶，係嘛？好舒服，見到隻狗喺度跑嚟跑去，我都好想做隻狗咁啊！做隻狗，做隻貓，不做情人，好無憂無慮啊！喺呢度係確實嗱，呢個海景呢個角度可能睇出我哋係最靚最靚仔嘅吓。呢個露台都2米闊啦。咁係呢個露台咧，可以有 friend 過嚟嘅時候咧 ，BBQ 聚會超大嘅露台，真係坐喺呢度你都唔想翻到房間裏邊坐喺露台位置咧享受下，嘆下人生。哇！最主要呢個高樓層都唔係頂樓位置，所以都好舒服，又冇遮擋。但係有時候
睇海景嘅單位，高樓層先至睇得舒服，睇得遠啊。冇錯啦。睇得好舒服啊。仲有沙灘落樓又可以去行下沙灘，幾浪漫。晚黑嗰陣時咧，落下樓同愛人手拖手嚇咁，一齊浪漫啲小家嚇。咁轉過嚟呢度仲有一個位置可以做翻個洗衣機嘅櫃。嗱呢個咧，洗衣機幾大都可以擺得落嘅，完全都係 OK 冇問題嘅。確實呢個角度睇海景最全面啊，睇唔到盡頭添。我哋盡頭係咪香港啊？同一片海域咯。係咁睇下呢個朝向嚇，咁呢個朝向都係東南朝向嘅，所以佢先會咁扯風，知唔知啊？你冇千金難買東南向。呢個朝早嘅金蛋黃咧升翻時候咧，哇真係好靚好靚，印在海上邊。今日個天氣仲唔係好好，如果再好啲嘅話，哇真係翡翠咁啊！呢片海，依家睇起身嘅話就冇咩藍天白雲嗰啲 feel 咯，但係已經我好滿足噶啦。唔好講咁多，報下價錢。呢個等陣先睇多間房先。係，仲有間房喎，唔好意思。嗱，呢個就係主人房，主人房都係呢個海景嚟㗎，同一排嘅一線無敵海景。你就算我哋朝早起身都係睇到海嘅，瞓起身嘅時候，哇！我床頭可唔可以移到呢度？你咁日日望住大海咧，咁房間呢度咧都係同廳出邊係一樣顏色嚟嘅，天花都係白色為主啦。佢層高好高喎，3米嘅層高。3米係啦。咁呢度咧床褥就擺咗一個1.8米床，側邊床頭櫃，仲有一個衣櫃位嚇。咁基本上咧都係 OK 嘅嚇。咁牆裏邊咧就帶咗小米嘅一個空調啦。佢呢個地板咧係通鋪嘅嚇。木地板。咁成間屋我哋睇完咗啦。咁之前呢套房咧係屋主我哋都有拍過嘅。咁屋主咧之前購買價錢其實都係幾貴，一線無敵海景嘅嚇，差唔多應該170萬、180萬左右買翻嚟呢啲一線無敵大海景啦。咁而家屋主咧之前價錢咧，我哋上次有報過價啦嚇，咁係95萬8。咁而家屋主咧再次降價降價都係非常之有誠心出售，而家92萬8千蚊，平咗3萬蚊左右啦嚇，就可以擁有呢套房啦。咁基本上咧，大家如果對於呢套房，你即刻啦，你有冇飲杯水先？繼續咁呢套房其實對於我哋港人朋友咧嚇，如果係想要玩個2房嘅單位，想要人群住得多嘅情況下咧嚇，咁呢個單位確實係非常之唔錯。但小徑灣其實可能你如果覺得呢個價錢貴，其實冇辦法喺小徑灣呢度嘅一線無敵海景嘅價位都係90萬到100萬之間先可以買得到嚇。咁佢貴係貴呢個海景，咁唔同海景嘅價錢咧就會平少少啦。2房單位泰國係60-70萬左右咧，都可以買得到嚇。就睇遠景為主嗰啲單位60-70萬左右。本身呢度咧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嘅一個小區嚟啦嚇。小徑灣呢度，其實呢個到我哋下個月咧，其實好多人群會翻嚟啦。過年啦喺呢度嚇，東北人士啊嚇喺呢度，佢已經係有個單位嘅，所以佢呢個需求量喺市場上邊咧都係有個比較好賣啲嘅。大家係知道，可能全國都知道小徑灣，華遠小徑灣，同埋都知道所有嘅海景房都降價攬世價，唯有小徑灣算係企得比較穩啲嘅。係啊，佢同樣單位其實做咗成100萬起嘅。係啊，就睇業主咯。特別似呢啲一線海景，企得比較正啲嚇，所以咧需求量比較大啲，所以個價錢方面咧冇似嗰邊嘅我哋嘅融創啦，咁海角1號啦，嗰邊嘅價錢都比較好多都係冧咗好，腳斬啊，係啊。大髀件係啦，膝頭哥斬得好犀利嚇，所以呢度係有需求嘅嚇。咁呢個一線無敵大海景咧，屋主而家都係比較急手啲92萬8千蚊就可以交易。咁大家咧，如果唔想攞出咁多錢出嚟買樓嘅情況下咧，當然都可以做到按揭嚇。咁首期咧就俾翻1.5成左右，我哋預計啦就係10零萬左右，12萬左右，剩低咧就係80萬嘅貸款啦嚇。80萬貸款嘅情況下咧，
我哋3.0嘅情況下，咁呢個房嘅月供款大概係3300左右啊，再攞低呢套房啦。成間屋咧都係有通電器啦、獨立廁所啦、2間房啦、大露台啦、一視無敵大海景啦。喺華潤呢度、小景灣呢度嘅生活配套完全唔使擔心，因為成條街出去咧就係梵高嘅商業街啦，仲有一個3萬平方，我哋右手邊咧就係3萬平方嘅商業街啦。成個街市嗰度咧好多嘢食啦嚇，川菜粵菜嗰方面，仲有晚上時候咧，我哋兩個碰一個。最主要佢呢度一個佢呢度可以平時有人託管嘅，好似我哋之前業主佢都有託管，正有好似我哋嘅11啊、5一啲假期啊，佢1晚2房單位可以租到500蚊，所以佢哋一個投資咧係算回報率好高嘅。係啦，咁相信我哋講嘅朋友咧，如果你唔需要咁大嘅面積嘅，有其他嘅一個單房嘅大套間嗰啲咧，就價錢會平啲嚇，差唔多係40萬出頭或者係唔到40萬38萬左右呢啲單位都係有嘅。大家如果需要嘅情況下，需要中意小景灣呢度嘅範圍，中意小景灣嘅商業體，唔想要咁多銀碼買個單位嘅情況下咧，就睇翻嗰啲30幾萬嘅40幾萬出頭呢大單間。咁同時我哋要會幫嗰條片嘅 link 擺喺評論區上邊，如果大家有需求都可以一齊睇埋比較下嚇。OK， 今集咧同阿 Moon 就介紹咁啊。咁如果大家想要睇單位都冇問題，我哋可以去到關口接大家，或者咧想要體驗下京橋巴士從關口過嚟呢度時間要到幾耐時間，想體驗下咧都係冇問題，我哋會幫大家買定好飛下喺度喺落車站嗰度接大家都係 OK 嚇。OK， 今集阿 D 同阿 Moon 咧就介紹講喎，咁持續關注我哋啦，下集再見喎，拜拜。明月光，為何又照地堂？寧願在公園躲藏，不想喝湯。任由目光留在漫畫一角，為何望母親一眼就如罰留堂？孩童只盼望歡樂，大人只知道期望，為何都不大懂得努力體恤對方？大門外有蟋蟀，回響卻如同幻覺。Shall we talk? Shall we talk? 就當重新手拖手去上學堂。陪我講出我們最後何以生疏，誰怕講，誰會可比得過孤獨探過？難得可以同坐，何以要忌諱赤裸？如果心聲真有療效，誰怕暴露更多？你別怕我。